哇！哇！出邊嗰個皮勁脆喎！哇，好食喎呢個千絲酥炸奶，出邊嗰個千絲酥勁脆喎！我食埋先。哇，好！同埋真係啱啱整咯，即刻整，即刻拎出嚟。哇！哇！好似好正喎，記唔記啊？爆晒出嚟啊 ！Oh my god！ 係佢呢啲唔好浪費，飲晒佢。真係好似食緊芝麻糊啊！我想問係咪會有9折㗎？如果係呢個脆柚，你嚟講嗰個 WW 係啊係啊，有啊好啊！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咪，今日我喺咩地方咧？就喺呢個旺角啦。咁啊，當然嚟食嘢啦。咁食啲咩啊？咁咧話說咧，大家揾嘢食咧，會睇啲咩網站嘅咧？即係OpenRice 啊，仲有冇人睇啊 ？OpenRice 啊，或者睇我 channel 啊，係咪？咁其實咧，依家咧就好多時會用一個叫做 Fresh 嘅嘢，各位年青人都會用到。我呢個年青人當然都有用啦。咁咧最近咧就有位女仔咧就po 咗一個 post 咧，就話佢爸爸開嘅一間茶餐廳係啦。咁最近咧就因為對面開咗間點心鋪，跟住佢平時間鋪頭咧又俾小巴站遮住啊，咁所以咧就比較少啲人留意，想多啲人去試下佢哋嘅嘢咁。跟住呢個 post 一出咧，就好似好紅啊！好多人 po 佢嘅嘢食出嚟，咁當然我都要去試試啦，係咪先？咁咧我就喺對面㗎啦。咁我哋出發之前咧，講講先。大家如果第一次睇我頻道嘅朋友咧，我主要就係拍一啲香港好食啊、好玩啊、好去嘅地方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嘅朋友咧，快啲訂閱。好啦，咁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出發啦 ！Let's go！ 真係遮住咗呢度。OK。芝麻流沙西多好似好正喎呢個 ，OK， 留低咗啦，睇下先。洗嘢要洗嘢飲茶，我其實平時係唔洗嘅，我係嗰啲大菌當細菌當補品，都多人啦，都唔係好少人嘅，可能已經紅咗啦，因為所以都坐爆咁滯喎。其實 QR code 落單嘅，咁所以咧我已經落咗啲嘅，因為佢咧係。寫住即叫即蒸，所以係要我點咗先，要等15至20分鐘。嗱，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啊！蝦餃、燒賣嗰啲啦，排骨啊、鳳爪啊，俾你快睇一下。係啦，我一個人都食唔到好多。喂，竹炭流沙包都有啲想食。大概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又唔算好大，真係幾多張台咧？1、2、3、4，4人台4張，跟住之後有幾張呢啲咁樣可以搭台六個人坐咁樣嘅台，同埋好似都幾勁，樓面得2個員工。啱啱我仲見到一個去咗送外賣，即係依家係一個打晒，跟住仲要執嘢，哇！依家幾點嚟呢？我依家咧係3點零嚟啦，其實人數都 OK 嘅，但係佢好似係開到12點嘅，都好快喎，其實5分鐘啫喎，我等咗，哇！跟住仲有蝦餃，唔該，哇西多士，好啦，佢突然間一次過嚟晒，我食咩好先呢？我食你食點心啊嘛，食蝦餃先啦，好嘛？都幾靚仔啊，都幾大粒。你睇啲筷子好似咁細隻咁樣，我好似有啲細對嗰啲筷子。蝦餃，我唔客氣啦，哇，都幾大粒。我2隻蝦，買都幾好食啊。咁我見啲人話啲點心麻麻地。喂，同埋起碼唔會一夾散開啊！我食過一啲係一夾佢爛晒，隻蝦餃爛晒。OK， 蝦餃 OK 嘅，我覺得啲點心，我唔止嗌咗呢個嘅，仲有等緊。我哋食下其他，跟住咧就到呢個好靚嘅呢個炸鮮奶啊！呢個係會唔會好熱咧？好驚！哇！哇！出邊嗰個皮勁脆喎！哇！好食喎呢個！
呢個好食過出邊嗰啲炸鮮奶。炸鮮奶平時咧咪就咁一嚿咧四四方方好似豆腐咁，跟住就攞去炸就冇乜特別。呢個咧係包咗呢啲絲，唔該，出邊呢啲絲叫咩名㗎？睇下先，我睇翻個名先。千絲酥炸奶，出邊嗰個千絲酥勁脆喎，我食埋佢先。哦，哇好喎，同埋真係啱啱整咯，即刻整即刻拎出嚟，哇！呢個好食，跟住咧就到呢個啦，呢個係鵪鶉蛋燒賣啊，應該少啲喺酒樓食到係咪？我係好中意食。嗱，見唔見到成粒鵪鶉蛋就係喺個燒賣上面？試下啲，哇！真係啱啱整好，你都見唔見出晒煙？哇！好，哇！佢個鵪鶉蛋燒賣都有蝦㗎，佢唔係得蛋同豬肉。見唔到呢度有隻蝦，同埋都幾大粒，咁大粒喎。嗱，我冇嗌燒賣王嘅，佢有個蟹子燒賣王35蚊，跟住鵪鶉蛋燒賣原來平啲添喎，33蚊喎，咁大家可以試下，因為蛋加埋啲肉咧係佢拉翻勻個味咧，我覺得係好味啲嘅。我好細個食過一次，跟住嗰陣我已經好有印象，我係中意食鵪鶉蛋燒賣。跟住好多時去啲酒樓啊，去飲茶同阿婆飲茶咧，或者去食點心咧，我都會問下嗰度有冇。我多數都必嗌。我哋嗱呢啲試咗，我哋可以一陣我慢慢清。跟住重點項目。呢個係引到好多人過嚟嘅，就係雖然唔係點心，佢就係呢個流沙嘅西多士。咁咧我揀咗芝麻味，咁我係切開睇下。哇！好似好正喎，記唔記啊？爆晒出嚟啊 ！Oh my god！ 哇，勁香喎，好香芝麻味傳出嚟，我切開嗰下，好啦，一定係大啖，我唔客氣。平時係食花生醬跟住糖漿牛油嘅西多士啊嘛，呢個係芝麻糊，佢完全就係芝麻糊嗰個味，嗰隻芝麻味，就然後依家喺個西多士入邊襯唔襯咧？我又覺得都係甜味咯，味道唔襯嘅花生醬好食啲。但係你想試下新嘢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同埋外邊個西多士都脆，切開佢。叫咩？哇！就係可以咬嘅芝麻糊嘅感覺。嗱，呢個就要飲茶啦，呢個真係要飲啖茶，因為都幾甜。我等我 KO 埋個西多士先。OK，佢呢啲唔好浪費，飲晒佢。哇！勁多。OK。真係好似食緊芝麻糊啊！好啦，我清埋啲點心先。嗱，我會食晒㗎，我係清晒㗎。哎呀，嗱，點心都要趁熱食。其實你睇下，一唔趁熱食咧就咁樣。食完一定係要扮下嘢咁樣搭起佢。哇！如果呢個千絲酥入邊有蝦就好食嘅，即係唔鹹食嘅話，但係呢個蝦咧係得春卷同埋哇！佢有個芝士炸雲吞喎，如果係千絲酥好好食，但係佢其實好多蝦嘅嘢嘅，沙律明蝦角、蝦餃、炸雲吞，可能太多啦，所以佢就冇出呢個。嗱，呢個又係啦，嗱，黐住咗啦。哇！好驚佢成粒飛出嚟，我冷靜啲先。鵪鶉蛋燒賣真係好食。未食過一定要試下，好唔好食啊？你哋覺得個芝麻係咪啊？第一次嚟啊，我都係，好似我唔知，好似食緊芝麻糊咁咯。
係咯，嗰個餡咯，係啊，好多人嗌緊咯，幾台都嗌緊。嗱，我試下問下先。佢喺度講咧，fresh 咧脆柚係有9折嘅，我哋去測試下係咪真係有9折。埋單。我想問係咪會有9折㗎？如果係呢個脆柚，人哋講嗰個 W。係啊係啊，有啊，好啊。嗰個太子女嗰個。係啊，太子女，我睇完佢過嚟食㗎。係啊，有啊，多謝。好啊，141個8。係，結咗就係咁多。好啊，我俾150。1421150啊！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啦，我實測咗係有嘅，所以大家如果嚟到呢，就話係呢個太子女介紹，就應該已經有啊。我自己覺得呢，都唔錯啊，都好食啊，即係正常穩陣嘢咯。同埋應該佢開到12點呢，你夜晚嚟食都冇問題。咁啊，夜晚可以食點心，咁佢價錢就又未到好平嘅。我自己覺得30零蚊一碟，即係平時嘅大點啊、中點定大點啊，好耐冇去酒樓食嘢啦。最多人講嗰個流沙嘅芝麻西多士呢，我係覺得可以嚟試下咯，打下卡咁樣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好食呢，我自己呢就覺得係平時嗰隻會襯啲個味道。如果我要推呢，我就推個千絲酥炸奶係好出色嘅。然後就係鵪鶉蛋燒賣一定要食，係啦，應該唔多地方有得食嘅，就係咁。所以呢，大家有時間嚟旺角，去開旺角就試下啦。係啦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嚟緊有啲咩好玩啊、好食啊、好去嘅地方，我都會拍片俾大家睇嘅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呢條片去到呢度，中意嘅朋友記得要 like、訂閱、留言咗分享呢條片，甩埋 Facebook、IG 啊。仲有今次我想試下新嘢，就係多謝我一路支持我嘅會員呢度，多謝大家。咁啊之後呢，大家加入會員呢，我都會擺翻喺度，多謝你哋嘅無條件嘅支持，超多謝你哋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